點解你隻狗成日喺度拗痕啊？其實獸醫研究顯示答案咧就喺呢個碗裏邊啊。根據國際獸醫皮膚研究咧，食物敏感係狗狗皮膚問題嘅主要原因之一。最常見嘅食物致敏源係乜嘢咧？我而家就逐一話俾你聽。第一，牛肉、雞肉、小麥。當有食物敏感嘅狗食咗呢啲致敏源咧，咁免疫系統喺腸度咧就會發出反應，皮膚咧就係最常見嘅受影響嘅部位嚟嘅。第二，BHA 同埋 BHT 人工防腐劑，之前都同你講過啦。世界衛生組織咧將 BHT 係列為致癌嘅物質嚟嘅。呢啲咁嘅添加劑咧都會影響腸道嘅環境嘅。咁記得買糧嘅時候咧睇下後邊啲糧嘅成分有冇 BHA 同埋 BHT 啦。第三，蛋白質嘅來源係唔明確。咁當成分表咧就寫住動物副產品啊，你唔知道係咩嚟嘅咧，咁就唔好買啦。咁呢啲咧對有敏感嘅狗狗嚟講咧，係唔明確嘅蛋白質咧係更加難追蹤致敏源嘅。獸醫推薦嘅方法咧就係排除飲食法，換一種你隻狗從未食過嘅蛋白質，例如豬肉啊、火雞啊、羊肉啊等等，再加啲 Omega 3嘅魚油，堅持6至8個禮拜，唔好食其他嘅蛋白質。如果有食物敏感嘅狗狗咧，皮膚都會明顯有改善嘅。咁食完一隻蛋白質 OK 啦，冇事，再食第二隻蛋白質。Doglicious 咧都為咗香港嘅狗狗咧設計咗一啲低敏嘅鮮食餐啦，咁包括火雞啊、鹿肉啊、魚肉啊、豬肉啊、羊肉等等。咁記得上嚟我哋嘅網站免費試食啦。